唔知大家有冇呢啲諗法，或者係同我好似好類近咁樣呢？Hello， 歡迎大家嚟到 raysmoment， 我係 Racho。咁今日咧就係我嚟拍攝我今日一個新嘅 project line， 就係 Rays Tutorial。咁呢個 Rays Tutorial 咧，今輯咧其實主要咧就係介紹我究竟用啲咩剪片咧，點樣去製作一條呈現俾大家睇嘅一條 YouTube 嘅片咧。點解會產生呢一個嘅諗法咧？就係其實我最近咧好多朋友都知我係搞緊 YouTube channel 啦，亦都知道就係我係會負責埋後期製作啦，同埋剪輯嘅工作嘅。咁佢哋亦都好好奇啦。如果我係會教大家一啲係好基本功或者入門嘅剪片咧，佢哋係有興趣睇嘅。咁所以咧就令到我咧都產生咗 Rays Tutorial 啦。今集咧其實就係我呢個 tutorial 嘅 series 嘅第0集啦，就係最基本嗰一集，就係講翻我對剪片嘅一啲心路歷程。講第一次點樣接觸嘅話，應該係喺我小學嘅5、6年班嗰時啦。咁嗰陣時我就用嘅就係用呢個 Windows 內建嘅一個叫做 Movie Maker。咁呢個 Movie Maker 嗰陣時咧嘅原因就係因為嗰陣時好興 online game 啦，玩勁舞團啦，咁佢哋就好興就係錄低個畫面，然之後咧就擺落去 Movie Maker 嗰度加下啲 effect 啊、轉接位啊，跟住就拍埋首歌落去啊，再加下字幕仔啊咁樣，然之後成個再 render 翻條片出嚟就擺上去 YouTube 嘅。咁嗰陣時嘅 YouTube 都係好似得360p 咁樣嘅清度嘅啫，咁嗰陣時已經覺得就好得意咁樣就玩，去開始慢慢入門啦。去到中學啦，咁會成日去追星啦，咁會幫啲偶像去都係可能 edit 下佢啲片啊，或者 slide show 嗰啲 video 啊，再加下啲音樂 remix 啊，我都係繼續用呢個 Movie Maker 嘅。咁 Movie Maker 係真係好基本，好基本，但係如果你真係想要好靚嘅 effect 啊，或者靚嘅素材咧，未必做到你想要嘅效果啦。所以咧，我去到再大個少少啦，咁上大學啦，咁嗰陣時因為上妝啦，要拍上妝片啦，咁同埋我自己本身係讀 marketing 啦，咁要拍一啲project，good project 係拍廣告 TVC 1分鐘嘅。咁你為咗要可能獲得啲好好嘅分數啊，或者係同一齊去做 project 啊，咁我通常都會自動請纓嘅。我係會話負責做剪片啊，做 producer 嗰個人嚟嘅。咁開始啦，慢慢去研究咯。咁我就研究到啦，如果喺Windows 機啦，係再專業少少嘅影片嘅 software 咧，剪片嘅話咧，咁就係要用到呢個威力導演 Power Director 啦。咁嗰時我係用第12個版本嘅。咁如果喺今年啦，2020呢個世代啦，我諗 Power Director 應該都已經去到18呢個 series。因為如果佢習慣係1年出一次嘅，咁而佢嘅售價最基本個版本係699嘅。如果今年冇通脹嘅話，應該都係維持住呢個價錢。呢個威力導演究竟有啲咩好處呢？係真係 Pro 嘅，係啦，因為佢聲稱真係有100條軌道啦，咁同埋嘅就係俾你100條軌道。如果你部機真係超級電腦 render 到條片，可以喺同一個畫面同1秒落到100個 object 嘅話咧，呢套咁勁嘅剪片工具咧，係真係非常之符合到你嘅，係啦。咁另外嘅就係佢都好 support 到咩360度嘅嗰啲環繞嗰啲片段啊，去製作啊，再加4K 啊嗰啲，即係呢啲基本嘅一定係 support 到嘅依家。咁嗰陣時喺嗰陣時嘅 moment 去做嘅話咧，呢個剪片工具係真係強勁嘅。咁嗰陣時我就有玩咗幾年啦。係啦，咁因為後面就開始慢慢轉型啦，咁因為個原因係我都已經加入咗做蘋果個 fans 啦，因為 Mac 機 support 唔到 Power Director 嘅，咁所以你就要揾其他工具去支援翻 Mac OS。係啦，咁所以嗰陣時我特登 search 咗啦，咁因為佢本身 MacBook 裡面係有一個 iMovie 呢個 apps 嘅，咁內建喎，咁即係同Windows Movie Maker 嗰個 quality 應該差唔多啦，咁所以我係冇用到嘅。咁最後我就等陣 search 啦，咁就 search 到 Final Cut Pro 係 support Mac OS 嘅，亦都做到個效果係好好啦，同埋好 popular 啦，係啦，因為你只要上網 search Final Cut Pro 嘅素材啦，你就可以下載到佢，所以慢慢地啦，我就開始用Final Cut Pro。
用到依家啦，咁都用咗好多年㗎已經。咁不過佢係即係確實係貴嘅，因為如果你要Final Cut Pro係買斷嘅話咧，個售價喺 App Store 係要2288蚊。基本剪片嘅人啊，或者即係用戶，其實係真係覺得真係太貴。你都可以上 Apple 嘅官網啦，去下載翻佢個試用版本 trial 版本，有90日去試用咯。係咯，咁 Final Cut Pro去剪嘅話咧，我本人係幾中意嘅，因為佢雖然佢淨係 only support 到英文嘅 language 啊，中文係冇嘅，咁亦都係一個好好機會俾你學下剪片嗰啲英文啦。基本上咧，呢個就係我剪到依家都係用緊 Final Cut Pro 啦。嚟緊啦，呢個 series 啦，我都係會主力用 Final Cut Pro 呢個 apps 啦，去真係同大家講一啲基本嘅入門，然之後點樣去製作，點樣 edit， 點樣去加嘢，點樣去加素材，都嚟緊一一介紹翻俾大家睇嘅。好啦，今次呢條片我嘅心路歷程按剪片呢一 part 咧，去到呢度差唔多啦。咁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同埋俾個 like 喺呢條片喎。好啦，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面，拜拜。